你咁嘅年紀先嚟踩板，冇嘢啊，跌死你啊！各位朋友大家好，咁啊歡迎嚟到呢個全新嘅系列啊撞板中世紀啊，咁啊我就係你嘅撞板中年阿麥斯，咁啊預計係有10集嘅，咁啊我嘅對象咧就係即係35歲以上先開始踩板嘅人啦，即係呢啲我哋呢啲中途出家嘅人啦。我相信咧好多即係上咗年紀嘅板友都遇過呢啲咁樣嘅白眼㗎啦。踩板呢個運動咧，對於中年人嚟講咧，係絕對冇呢個優勢，甚至話係劣勢添。體力嘅需求咧就唔係好大嘅，但係你需要要面對呢個速度啦，要個反應要快啦，咁啊要學好多嘢，同埋嗰個危險比較大啦，咁啊好容易跌啊！咁你知老人家唔襟跌㗎嘛，跌兩跌個骨頭散啊咩 osteoporosis 咧骨質疏鬆嗰啲啊，咁所以啦，中年人踩板咧絕對係吃力不討好嘅。咁當然凡事都有例外啦。咁咩人踩板係即係我會覺得係好正常嘅咧？咁啊包括由細到大踩開板嘅人啦。咁其實咧呢啲就唔算中途出家嘅。或者你本身係呢個滾軸溜冰嘅教練嘅，教開 rollerblade 嘅，咁你想教埋踩板嘅，咁所以你學踩板咧，我啊覺得好正常啦。另一樣嘢就係陪仔女踩板啊，咁啊即係如果你30幾40歲咁有一部分嘅板友咧都已經有啲仔女啊，小學啊，甚至已經中學添㗎啦。如果早生嘅話，陪仔女踩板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流嘅，絕對值得咁做。咁所以咧 ，Go 一齊去同啲仔女一齊去踩板，正。咁剩低嘅人會係乜嘢咧？通常咧都係有一啲問題㗎啦，即係我哋所講嗰啲咩中年危機啊。即係我嘅情況係點咧？喺我之前嗰啲片咧，我都有透露過，不過都喺度由頭講一次，講得清楚啲啦。我第一次踩板咧就喺9歲10歲左右啦。咁個親戚就買咗塊板，咁俾個細路，咁個細路踩唔掂，咁就過咗嚟我嗰度啦。雖則都係叫中產啦，但係中產嘅底層，咁咧絕對係冇呢啲咁樣嘅餘裕咧去買一塊來佬魚仔板嘅。既然陰差陽錯，咁我接收咗塊板啊，咁我覺得哇，個天跌個禮物落嚟，我就係會好好地咁珍惜佢啦。攞呢塊板咧，同其他單車仔鬥車，即係本身咧我係踩開單車嘅。咁喺踩個過程，咁當然跌到一仆一碌啦，咁跟住就練習咗即係呢啲踩板嘅基本功啦。除咗 cruising kick turn 之外咧，你可以玩到嘅嘢都唔多㗎，因為咧ollie 對於我嚟講實在太困難，當時亦都冇人可以教啦。即係我相信喺呢個1987、88年裏邊，即係喺香港會踩滑板嘅本地人啦絕對係絕無僅有嘅。咁到中學啦，咁因為有其他嘢忙啦，咁我就冇再踩滑板啦。去到中五啦，應該就95、96嗰陣時啦。我有即係我做暑期工儲咗1200蚊，咁嗰1200蚊我就要諗啦。我攞嚟買吉他好啊，定係攞嚟買，定係喺呢個海港城嗰度買一塊1200蚊嘅beginner complete set 啦。咁結果咧，我係揀咗買吉他嘅浪漫啊嘛，即係有好多不切實際嘅想法啦。結果錢就使咗啦，吉他又學唔成啦，咁又即係 miss 咗呢一個學踩板嘅機會。到我27歲嗰陣時啦，荔枝角板場先至開嘅，咁嗰陣時我已經係一個社畜啦，都冇乜機會踩滑板啦。我到我41歲啦，發現咗有 cancer，攞埋嗰啲咩危疾賠償㗎啦，堅嘢嚟嘅，會死嘅。由於個病嘅影響咧，令到我嗰個身體個耐力好低 ，endurance 好低嘅。我買個電動輪椅坐，又好似好怪喎，因為我又唔係真係完全行唔到啊嘛。
我只係容易攰啫。咁結果諗下諗下，咁啊上網睇下睇下，咁啊我就睇啱咗啊！而家有電動滑板呢樣嘢，咁我就諗住用呢個電動滑板嚟到做我嘅輪椅啦。即係當我上斜坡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撳個掣咧就照上。咁由於基本上即係我細個嘅時候已經識踩板，有晒所有嘅基本功㗎啦嘛，即係適應咗個路面嘅狀況咧，咁就唔會係太大嘅問題啦。踩咗3年電板輔助我返放工啦，咁我唔係完全嘅，即係好多時我係即係踩咗一段，跟住稱住塊板去搭地鐵啦。咁到咁通常都係深夜嗰陣時啊，先至行呢個太子道西咧，咁啊翻去石硤尾嘅。過咗3年啦，咁啊個病情咧加重咗，咁啊要做呢個標靶治療。咁做完之後啦，突然間咧我嘅 endurance 翻嚟少少，即係感覺上咧就可以做翻一般人嘅嘢啦。我就放低咗呢個電動滑板㗎嘛，因為當時咧已經開始多人炒車啊，咁就開始多人捉呢個電動嘢啦。咁所以咧，即係既然死過翻生，咁而我剩低嘅時間咧唔係好多嘅，我又翻去我中學嗰個滑板幻想嗰度啦。即係如果當年嗰1200蚊，我選擇咗買一塊滑板而唔係買吉他嘅話咧，咁中學生活甚至大學生活會有咩改變咧？咁呢個就係我嘅滑板幻想。即係我亦都需要勤做運動嚟到去保持住自己嗰個身體健康啦。我係咪應該即係繼續 pick up 翻滑板呢樣嘢？咁所以啦，咁我就喺我43歲嘅時候買咗我人生第一塊Trickboards 咁Almost Skateboard 啦，Max Jalons 貓啱晒我咯，雖則我唔食煙嘅。跟住就開始咗我嘅滑板歷程啦。即係作為一個半途出家嘅過來人一個撞板中年，即係我對於要進入呢個撞板中世紀嘅人有咩建議咧？就係首先啦，你要對踩板呢樣嘢有好高熱誠先啦。即係你要諗下，即係點解我要排除萬難都要做呢樣嘢咧？對於即係踩板呢樣嘢，對於我嚟講有咩意義咧？踩板可唔可以重拾呢個青春啊？又或者揾翻呢個初戀咧？我會話踩板係一件幾花時間嘅事嚟㗎，因為浸板啦，我哋所講即係企喺塊板上面嘅時間唔夠長嘅話咧，好多嘢咧係做唔到嘅。咁同埋踩滑板呢樣嘢唔係話即係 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 咁就可以嘅話，可以好似 Matrix 咁抌1萬蚊出嚟喺個server 上面 upload 落個腦度就可以自己做到各式各樣嘅 tricks 嘅話，你係真係要逐個 step 去練㗎嘛。如果你真係好決心去學滑板、踩滑板嘅話咧，騰好多時間出嚟咧係放喺塊板上邊嘅。咁但係啦，當即係我哋呢啲進入咗中年嘅人啦，咁其實咧你嘅生活環境咧基本上都進入一個超穩定性結構啦。即係如果你未結婚，咁相信你大部分嘅時間咧都會放咗喺呢個工作上邊啦。即係如果你結咗婚嘅有仔女嘅，咁大部分嘅時間咧你就會抌晒落啲仔女身上啦。咁同埋即係以香港個家庭結構，我哋呢啲extend family 嚟嘅嘛，咁我呢啲結咗婚嘅，咁你4大長老啦，咁跟住你就算我呢啲冇仔女嘅，咁我自己都會有啲貓龜嗰啲寵物㗎嘛。中年男人咧基本上咧係家庭嘅核心嚟嘅，咁乜都關你事㗎啦。咁即係4大長老嘅問題，老婆嘅問題，你嘅仔女寵物嘅問題。所有嘅嘢都係會關你事啊！即係你唔會指意你嗰個菲傭去做呢啲嘢，咁何況我呢啲冇菲傭咧？屋企個焗爐壞咗，你都要抽時間去買去整去即係中年人嘅時間咧，永遠係唔夠用嘅。點樣喺呢個resources 咁 deplete 嘅情況之下抽時間嚟到去玩滑板？有咩方法可以用最短嘅時間去學識一個 tricks 咧？
又或者點樣可以喺各式各樣嘅標題中間自己偷位時間有限啦，咁我就會盡量簡短嘅，咁有啲 research 或者有啲 topic 你可以自己上網睇翻嘅咧，我就唔會講得太多啦。但係啦，最緊要呢樣，如果你未開始踩滑板嘅話，你要諗清楚滑板對於你嚟講係乜嘢？對於你嚟講有幾重要？你可以投放嘅時間，可以投放嘅資源有幾多呢？最直白咁講啦，唔踩你會唔會死咧？因為我踩唔踩我都係會死嘅，所以我先會踩我當然有一個好高嘅 motivation 去繼續踩滑板，咁但係你有冇咧？即係如果你唔係有好高嘅迫切需要咧，即係我就唔建議咧你開始踩滑板嘅。因為我會比較建議你咧將啲資源咧投入去你即係身邊嗰啲人甚至係俾你自己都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覺得我都係唔踩唔得嘅話咧，咁恭喜你啦你哋歡迎嚟諗呢個滑板中世紀嘅系列啦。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撞板中年麥斯，下一集再見啦，拜拜。